好弟兄姊妹平安創世記研讀嘅42講，咁咧而家係跳到咧係19章啦嚇，咁嗱19章咧係主要嘅信息係咩咧？係記載咧係所多瑪俄摩拉嘅毀滅，同埋咧係羅德一家咧係即係得救嗰個嘅即係記載嚇。咁嗱呢一章嘅聖經嘅核心主題咧係上帝嘅審判，上帝嘅憐憫，同埋咧係屬神嘅人咧喺敗壞嘅世界當中咧係所做嘅抉擇。嗱呢一章咧係18章亞伯拉罕代求嘅延續篇嚇，就讓我哋咧係睇見上帝係公義嘅法官，佢係公義嘅係審判呢個嘅所多瑪城市，亦都咧佢係一個嘅憐憫嘅充滿憐憫嘅上帝，佢係即係拯救咧係耶和華即係嗰個即係喺即係耶和華要審滅嘅嗰個城市當中嗰啲嘅無辜嘅人嚇，咁係即係上帝有公義啦，有憐憫咧，就18章我哋見到噶啦嚇。OK 咁跟住呢一章咧就我哋見到咧耶和華咧係毀滅所多瑪啦，但係咧係拯救咧係亞伯拉罕嘅侄兒咧係羅德，即係話咧係上帝聽咗你祈禱噶啦，亞伯拉罕拯救你嘅侄兒羅德嚇。OK 咁一開始嘅時候咧就講到咧係耶和華嘅天使咧係抵達所多瑪嚇1至3節那兩個天使晚上到了所多瑪，羅德正坐在所多瑪城門口，看見他們就起來迎接，臉伏於地下拜，說：我主請你們到僕人家裏洗洗腳，住一夜，清早起來再走啦。他們說：不，我們要在街上過夜。咁羅德切地請他們這才進去到他屋裏。羅德為他們預備筵席，烤無酵餅，他們就吃了。哇！天使幾時到達嗰度㗎？咁其實係同一日嘅晚上嚇，即係咧係亞伯拉罕啦，喺晏晝嘅時候咧就為到呢個嘅所多瑪城去代求啦。夜晚咧就嗰時就咩啊？開始咧天使就開始就向呢個嘅所多瑪城咧係進發嘅啦嚇。所以咧就行咗一段時間咧，就晚上就到達呢個嘅所多瑪。但係作者咁樣描寫咧，就其實暗示咧，喂，呢兩個天使真係唔係普通人嚟㗎。因為咧係由萬利去到所多瑪咧，距離幾多啊？40里喎。咁同埋咧嗰啲嘅山路嚟㗎嘛，崎嶇難行㗎，唔係平路嚟㗎，行山都要咧係level 5咁嘅級數嚟㗎，係嘛？常人要行走咧，要咧係最少2日先可以到達嚇，但係佢哋係咩？幾個鐘頭就行到去呢個嘅所多瑪城喎，咁仲唔係非常嘅人係咪啊？唔係普通人嚟嘅。晚上咧同18章嘅正午咧就啱啱係一個嘅contrast，一個對比啦，就係咩？係光明同黑暗嘅對比，係咪啊？正午嗰時咧就係光明嘅，因為亞伯拉罕喺度代求啊嘛，仲唔係光明嘅時刻。咁去到所多瑪咧就黑夜啦，黑暗啦，因為充滿罪惡嚇。咁所以咧呢個對比咧亦都係有內容講出嚟㗎嚇。咁我哋話喂，天使你去到所多瑪個原因係乜嘢啊？咁其實係代表耶和華咧去搜集證據咯，睇下係咪咧係真係需要咧係去毀滅呢個嘅城市咯，同埋咧係查看城入邊咧有幾多個義人咯，係咪咧係足夠10個咯？足夠10個嘅時候就唔使毀滅㗎啦，因為耶和華應承過咧係亞伯拉罕嘅代求啊嘛。OK 天使即係客人咧所遇到嘅主人咧就係羅德啦，係咪啊？佢就嗰時喺咩？喺城門口咧。就喺度咧坐喺度，係咪乘涼啊？咁可能係啦，或者係做緊嘢都唔頂㗎嚇。因為舊約時代咧嗰個嘅城門口咧就唔係淨係坐喺度乘涼咁簡單㗎喎，係咩？係居民咧係買賣嘅一個嘅市集嚟㗎喎。咁同埋咧係嗰啲嘅居民咧係聚集嘅地方嚟㗎喎，亦都係咧係城中長老同埋其他領袖係開會喺度咧係傾嘢討論處理糾紛同埋訴訟嘅一笪嘅地方嚟㗎喎嚇，都係重要地方嚟㗎。咁羅德坐喺城門口，咁好可能咧係羅德
喺嗰時候咧就成為咗咩啊？成為咗咧係所多瑪城其中一個咧係有身份有地位嘅人嚇，可以坐喺嗰度咧，可能咧喺度咧係審緊人都唔頂㗎喎，喺度處理緊一啲麻煩嘢都唔頂㗎喎，係嘛？咁啊嗱，羅德咧就見到咧係有外來嘅客人嚟嘅時候咧，佢就咧係即時嘅反應係咩咧？就好熱情對待佢哋嗱。喺當時嗰個文化咧係招待遠嚟嘅遠來嘅客人咧，係一個咧係好重要一個嘅文化嚟嘅，即係表示咧，我呢個城市咧係好客嘅一個嘅城市嚟㗎嚇，咁所以係一個重要㗎嚇呢個文化裏邊嚇，咁啊所以咧係羅德係好熱情嘅接待佢哋，就聖經形容咧佢係臉伏於地，係向佢哋下拜，表示係乜嘢啊？即係唔係當佢哋神咁拜，而係表示咩？係即係好尊敬對方啊，將對方咧係視為上賓咁嚟到看待啊，即係。好似咧係向一個嘅長者嚟到係去致敬係嘛？咁即係表示咧係善意其中一個方法嚟嘅嚇。咁下拜到地啦咁樣嚇。OK 嗱，咁跟住咧就羅德就邀請客人啦，就去屋企留宿啦。羅德稱呼咧客人係我主，但係呢度嘅我主咧同亞伯拉罕咧喺18章3節咧就所用嘅我主咧原文唔同㗎嚇。咁嗰度亞伯拉罕就我主就知道咧係嗰個係耶和華啊嘛，梗係叫佢做我主啦，係咪 OK 咁但係呢度咧係呢個我主嘅原文咧係咩？係一般咧係同客人打招呼嘅時候咧嗰個嘅就好似咧係先生阿 Sir。先生你好，咁即係咁解嚇。咁嗱，羅德留住2位客人過夜咧，因為已經係咩？係夜晚啦。客兒咧係唔應該上路嘅，唔適合上路嘅嚇。咁同埋咧係一個嘅當時嘅人咧，遇到一啲嘅遠來嘅客人咧，佢哋係有責任咧係招呼佢哋咧喺屋企咧係住宿㗎嚇。即係向客人提供一夜嘅住宿咧，係嗰時嘅文化裏邊咧係一個責任嚟㗎嚇。咁同時咧即係招待客人去屋企住宿咧，亦都係接受咗咩？保護客人平安呢個嘅責任嚇，唔係就話你死呢事啦。咁總之我話俾個竇口你住下算啦，咁樣係咪啊？亦都要保護佢哋嘅個安全㗎嚇。OK， 同埋咧係喺當時嘅文化咧係提供幾多日住宿咧？通常係咩？3日嘅住宿嚇，當時嘅文化嚇嗰個嘅 culture 嚇嗰個嘅習慣嚇。OK 嗱。咁羅德嗰時係住喺咩？住喺房子入邊嘅喎，就唔似啦亞伯拉罕咧住喺帳棚咁啊。咁係咪羅德富有啲啊？咁但唔係話咧係羅德咧係富有啲，只不過係因為咧係亞伯拉罕咧係住喺城外，咁所以咧係搭帳棚咧，咁就方便咧係搬遷嚇。而咧係羅德咧就住喺咧係城內咁所以咧係有一間嘅即係 permanent 嘅屋企，就係咁解嘅啫嚇。咁應該亞伯拉罕多錢過咧係羅德㗎嚇。OK， 咁羅德就提議咧係客人就話：喂，聽日咧就唔該你早啲瞓，早啲咧係起身就上路啦。咁即係暗示乜嘢咧？就暗示咧係即係話。喂，所多瑪有危險啊！唔該你咧喺所多瑪人咧係未起身之前咧，你就靜雞雞咧就離開好啦，免得咧係有麻煩出現啦。咁所以咧，其實羅德係知道咩啊？知道呢個城市咧嗰啲嘅居民咧，哇，好恐怖㗎，即係亂龍㗎，好多罪案㗎嚇。佢其實知㗎嚇。OK 咁所以佢好緊張㗎嚇。咁但係咧客人就換佢咧羅德嘅接待喎，即係客人就話我唔嚟你屋企住啊，我 say no 唔 refuse 咁啊。嗱，其實咧係呢個 say no 咧喺當時嘅中東嚟講咧係好罕有發生嘅事情嚟嘅，係嘛？通常都會接受咧係即係客人即係主人嗰個嘅招呼嚟㗎嚇。咁點解你 say no 嘅？咁2個天使可能咧係咪想試一試咧係羅德嗰個嘅真誠度係咪咧係真係真心想邀請我哋去住宿㗎？係咪真心想保護我哋㗎？亦都好可能咧係作者想暗示咧喺羅德屋企咧係留宿嘅話咧係會有意想不到嘅嗰啲嘅麻煩會出現啦，好似嗰啲小説咁樣寫嚇。咁我哋就好緊張啦。喂，有啲乜嘢麻煩事會出現咧？咁我哋想睇落去啦嚇。咁羅德就唔接受咧係客人 say no 啦，係嘛？就咧係再三嘅懇求唔該你啦，你嚟啦，呢個係我哋嘅責任嚟嘅。你咁樣拒絕嘅時候，即係話我哋咧係招呼唔周到嘅啫。咁就叫咧係客人改變心意啊嘛嚇。最終咧係客人就接受咧羅德嘅招待啦嚇。咁第3節咧用咗咧
就筵席一詞，即係話羅德就話我會擺咧係筵席嚟，但係招呼你㗎。咁我哋記得㗎呢個詞咧，筵席咧喺創世記咧係形容咩？形容咧係滿月喜酒啊嘛，好多嘢食㗎嘛，係愛嚟形容咧係婚宴㗎嘛，愛嚟形容壽宴㗎嘛，即係話咧最低限度咧係咩？成台都係嗰啲嘅佳肴美酒啊，先至可以叫做筵席啦。但係之後咧，我哋見到咧係羅德咧為客人預備嘅，淨係咩？幾塊嘅無酵餅喎，真係難食到不得了嘅無酵餅嚟㗎，係咪因為羅德嘅無酵，即係整出嚟嘅無酵餅咧係咩啊？同出埃及嘅時候咧逾越節所吃嘅無酵餅咧係一樣嘅，即係話咧係要好迅速嘅嚟得係去做出嚟嘅，係因為咧係要嗰時趕住出埃及啊嘛，係嘛？咁啊要快啦，唔可以發酵啦，係嘛？咁亦都咧好可能而家係客人嚟到嘅時間咧已經係黃昏啦，好夜啦，佢就冇時間咧係等嗰啲麵包咧。就發酵啦嘛，咁所以咧就食住無酵餅先啦。但係點都唔似一個嘅筵席啦，係咪啊？你點解用筵席咁誇張㗎？個 terms 係咪啊？你話我冇嘢招呼你啦，用幾個餅啦，咁啊唔該你講清楚啦，係嘛 ？OK，咁我哋話咧係羅德同佢嘅叔父亞伯拉罕咧真係好唔同㗎。嗱，亞伯拉罕咧就對客人講咧就話我拿一點餅俾你食下，你坐下。咁啊，但係咧就預備咗咧係咩？成圍嘅筵席咧就俾客人食噶嘛，仲有咧係亞伯拉罕啦、撒拉啦、僕人啦，好多僕人咧係參與咧係款待客人嘅工作啊嘛。而呢一章嘅19章咧，淨係提到咧係羅德自己一個人就為到客人咧係預備食物，咁啊整得幾多嘢出嚟係咪啊？老婆又唔幫手，嗰啲僕人又唔幫手，喺度搞乜嘢？係咪啊？即係所以咧嗰個嘅羅德咧就講咧。就係即係天下無敵係嘛，做就無能為力係嘛，但係咧亞伯拉就唔同啦係嘛，就話我招呼你幾個餅啫，但係咧成為嘅筵席咧就嚟招呼呢個嘅客人嚇咁啊嗱。咁羅德都有啲好嘢嘅，咁佢就真係咧係負責任咧，去保護佢嘅客人嚇。咁第4節咧就話，他們還沒有躺下，所多瑪城裏各處嘅人就連老帶少都來圍住那房子，即係嗰啲客人都啱啱食完餅啫嘛，都未人瞓覺咁嗰啲嘅所多瑪人就嚟咧係要咧係去糟質佢哋啦，係咪 ？OK， 就跟住第5節就呼叫羅德說：今日晚上到你這裏來的人在哪裏咧？把他們帶出嚟。任我們為所欲為，咁跟住羅德就出嚟啦，將門關上，到眾人那裏説：眾弟兄，請你不要做這惡事我有2個女兒，還是處女，容我領出嚟，任憑你們嘅心願而行啦。只是這2個人既然到我舍下，不要向他們做什麼啦，唔該啦，我有責任去保護佢哋㗎，你唔好咧傷害佢哋啦。咁跟住咧，眾人説：退去吧！又説你這個人來寄居，還想要做官咩？現在我們要害你，比害他們更甚。眾人就向前擠擁羅德，要攻破房門咁即係嗰啲人就話咧：我睬你都嘥氣啊！羅德係咪啊？你咩身份啊？你外來人嚟嘅啫喎，係嘛？你想做審判官關你咩事啊？走咁即係咁好兇狠啊！呢啲咁咪好爛仔咁，好似係咪？第14，只是那2人伸出手來將羅德拉進屋去，把門關上並且使門外的人無論老少眼都昏迷，他們摸來摸去，總尋不着房門。哇！好似一個嘅武俠小説咁好精彩係咪 ？OK 嗱，咁我哋話喂，呢件事件發生喺邊個時間啊？就係咧係客人仲未咧係瞓覺嗰個嘅時間，表示咩？表示嗰班嘅所多瑪嗰班嘅兇徒咧惡霸咧係急不及待咧就走嚟咧係行惡，即係天都未黑晒你就嚟行惡係嘛？咁事情發展嘅經過係點啊？係咧係即係全城嘅人係連老帶少連老帶少，即係話咧強調咧全城嘅男人老少咧係對比咩？係全部咁嘅意思，即係全部嘅男人出動嚟到係去犯罪犯案嗱，城中嘅男人係點要求咧係羅德將客人交出嚟任佢哋侮辱為所欲為嗰2個天使係咩？係男性嘅身份出現嘅喎，咁你哋想做咩你哋想做咩男性嗰啲嘅同性戀咁係得罪上帝嘅喎，咁第5節話任我們所為咧原文直譯係咩？我們可以認識他們，認識係指咩？係指性交
即佢哋係想咩？佢哋想係同性侵犯嗰兩個嘅客人啊嘛。咁啊羅德咧就挺身而出啦，就覺得咧呢樣嘢唔可以咁樣做係嘛。佢就硬着頭皮咧從房子入邊咧係走出嚟。咁其實佢可能都心怯㗎係嘛？佢邊有亞伯拉罕咧佢叔父咁勇敢啫係嘛？咁咧咁啊佢但係呢個我責任嚟㗎嘛，我要保護客人㗎嘛。所以咧佢咧就驚都好啦，佢都係都肯走出嚟。咁就去面對咧係來勢洶洶嘅暴徒，同佢哋咧係理論嚇。咁仲有喎，佢將門關上喎，咁係為咗咩？保護咧係屋入邊嗰啲嘅客人係嘛 ？OK，咁從中都見到咧，佢都係叫做勇敢啦，係咪啊？因為咧係關上門嘅時候，即係話咩啊？佢係即係自己咧係無後路可退係咪啊？嗰啲嘅兇徒如果係講唔掂數嘅時候咧，就鋸咗佢都有份啦，係咪？咁所以咧，佢都係咩啊？將自己擺喺一個好危險嘅一個嘅環境當中係嘛？咁我哋首先咧就出一啲嘅口述先啦，即係講嘢咧嗰方面咧係都幾叻嘅。佢就稱佢哋咧就眾弟兄，就弟兄們啊，咁即係話兄弟們啊，咁反映出係咩？呢啲嘅暴徒係咩？係男士嚟嘅。咁同埋咧係表示咧係咩？喂，我哋好熟㗎，我叫你兄弟們，即係大家都喺呢個城市入邊住咁耐啦大家好熟㗎啫。咁喂，俾啲面啦，唔該係咪啊？你俾面我，放過我嘅客人一馬啦。嗱，即係咁樣嚟到係稱呼呢班暴徒咧，其實係咩？希望咧係有軟化嘅作用。希望咧就好似箴言15章所講啦，回答柔和使怒消退，就希望佢哋嘅怒氣咧係消退啊嘛。最重要嘅係乜嘢咧？大家既然而家都係兄弟啦，係咪啊？咁就唔應該咧係彼此傷害啦，你唔應該害我啦，係咪？亦都唔應該咧係傷害弟兄我嘅客人啦，同埋咧係下文提到嘅弟兄我嘅女兒啦，你都唔應該傷害啦，對唔對啊？嗱。即係跟住咧，羅德話咧願意將兩個未出嫁嘅女兒咧係作為代替嘅犧牲品喎。咁呢個係咩？咁都係幾離譜嘅係嘛？你又未問過個女，又代個女咧嚟到係揸主意，同埋咩？呢個係妥協啊，係用罪嚟到係解決罪啊！即係你俾個女兒俾人去強姦係咩？係罪嚟噶嘛？你應該係指責佢哋唔啱係咪啊？你應該係用一個咩上帝嗰個嘅話語話俾佢聽，你唔應該係犯呢個咁嘅大惡得罪上帝，咁鬧醒佢哋啊嘛係嘛？點可以同佢哋妥協啫係嘛 ？OK，咁我哋話咧係羅德咁樣建議咧，咁都可能咧係有原因嘅。咁最低限度數到6個原因喎，咁樣係嘛？第一個原因就話咧係暴徒所要求嘅係咩？係同性嘅性交，或者咧係呢一班嘅變態嘅男人咧，就羅德咧就覺得咧都唔會對我嘅女兒咧感興趣啦，一班同性戀者嚟噶嘛，咁所以即係羅德咁樣講咧係緩兵之計嚟嘅啫，咁佢唔會諗住咧係個女兒受到傷害嘅。咁 OK， 第二個原因就話即係佢作為咧係佢哋嘅弟兄，佢哋可能咧係唔會傷害佢嘅女兒，因為話喂兄弟們啊，即係佢覺得咧係佢哋都唔會咧係點樣嚟得係害我嘅女啩，咁所以佢就咁樣講啦嚇。同埋第三個原因就話咧，當時係情況緊急喎，佢嗰時咧係可能咧係腦至一片嘅空白，陣腳大亂啊！即係喺燃眉之急之下咧，佢就出此下策咯。佢其實係未經過咧係深思熟慮嘅咁樣嚇。咪第四個原因咧就係當時嘅社會咧係着重咩？保護客人咧係多過自己嘅屋企人。即係羅德嘅做法咧係當時嚟講咧係叫做正常嘅。即係你為咗保護客人冇辦法㗎啦，呢個係你嘅責任係嘛 ？OK， 咁第五個原因咧就係最可能嘅原因咧就係羅德喺所多瑪住得太耐啦。佢係咩？佢係受到咧係成個罪惡城市嗰啲嘅文化所影響啊，就唔覺得咧係咁樣做係錯嘅。其實係好錯，但係佢都唔覺得錯，咁就係受到呢個嘅罪惡文化所影響咯。難怪佢兩個女兒咧係之後不知不覺咧就同咧係父親戀童咧，都唔覺得咧係有咩唔妥，因為咧我想生仔啊嘛，我想留後啊嘛，咁同爸爸咧係生個骨肉有咩問題啫咁咧？呢啲係咪受到呢個嘅罪惡城市嗰啲文化咧所影響咯？
第六個原因就或者咧係羅德認為咧係所多瑪人強姦未曾出嫁嘅婦女咧，係比咧係反自然嘅男同男嘅性交咧係罪惡咧係要輕啲嘅。咁就兩罪去權衡嘅時候，我寧願咧你犯啲嗰啲少啲嘅罪啦。咁梗係不係好荒謬嘅原因係嘛？OK 嗱咁我哋話喂，羅德你最錯嘅係你都未徵求過女兒嘅同意，你點可以咧係咁樣嚟到去做啫？係咪啊？仲有喎，係任憑你們嘅心願，即你叫啲匪徒就話你想點樣處置我嘅女兒就點樣處置啦嚇，咁樣講都得㗎。呢個爸爸係咪離晒譜係嘛 ？OK 嗱，同埋咧任憑你們嘅心願嘅原文直譯係乜嘢？係你們看怎樣好就照做啦。即其實係嘅意思係咩咧？就話你們認為什麼係善，就跟住你哋認為係善嘅方法去做啦。咁係回應係乜嘢咧？回應咧係第3章咧，係分別善惡樹啊嘛。係當時係咩？當時咧係亞當夏娃就想咩？就想咧就話我自己要揸主意，我決定咧係乜嘢係善，乜嘢係惡，乜嘢係好咁佢先至咧係犯咗罪啊嘛。嗱，而家世上嘅人都係咁噶，而家中意咩？自己決定乜嘢係善，乜嘢係好，佢唔會理上帝你咧係頒布嘅律例典章，你頒布話乜嘢係好，乜嘢係善咧，我唔中意跟，我中意跟我自己認為係好嘅嚟到去做下。尤其是咧係後現代嘅時代咧，就話咩？跟我自己嘅 feel 係嘛？我感覺咁樣係好噶啦，咁我就咁樣做噶啦，我就唔理你聖經講乜嘢㗎，係嘛 ？OK 嗱最弊係乜嘢咧？就係咧係所多瑪人認為係好嘅，其實係極之不好嘛，係惡嚟噶嘛。今日我哋都係噶，我哋認為係好嘅，原來係得罪咗上帝，我哋唔知噶嘛。嗱，呢樣我哋要搞清楚係嘛。好多人就認為咧就話，我覺得係好我就去做噶啦。呢個係會得罪萬軍嘅耶和華，我哋要小心嚇。咁跟住咧係部民嘅反應係乜嘢咧？就話喂，羅德你有你講啊，係咪啊？我聽你都傻啊，係咪？嗰啲嘅部民就係咁啦。咁所以咧佢就話羅德唔該你滾開嚇，如果唔係嘅時候咧，我就咧係搞到你咧係做人都做唔成嚇。OK，仲有鬧呢個嘅羅德係，喂，你係外來人嚟嘅就喎，你有咩資格嚟到係管我哋？你冇以為咧你自己咧係好似有啲身份地位喺呢個城門口嗰度咧，好似有長老咁嘅身份喺度咧，係喺度討論咧嗰啲嘅城裏邊嘅事情，就以為自己好威喎，係嘛？我已經係睇你唔順眼好耐㗎啦喎，係咪啊 ？OK，嗱咁所以咧就你唔好理咁多嚇羅德嚇，如果唔係咧我就糟質你係嘛即唔使你做我哋嘅法官咁啊！呢班部門就係咁係嘛，就要恐嚇羅德係嘛。如果咧你唔再行開咧，知難而退咧，我就會咧用好殘酷嘅手段咧，就對付你同埋你嘅家人嘅啦。咁佢哋就唔等咧係回覆嘅，羅德嘅回覆啦，就即刻咧就採取行動啦，就即刻湧前去啦，要破門搖入啦，就要捉嗰兩個嘅客人啦。咁我哋話哇死得好緊張好緊張。咁事情發展嘅結果係點啊？喺千鈞一髮之際，一個門打開咗喎，嗰兩位天使咧就跟住咧就做咗咧係啱件好緊要嘅事啦，就伸出手嚟咧係將羅德咧係拉進屋入邊救咗呢個羅德嚇。咁呢個係咩？拯救嘅行動嚟嘅。咁第二個 action 咧就將門關上係嘛。咁其實咧將門關上咧，我哋就話其實係 echo 緊挪亞方舟嗰個門係嘛。當嗰個嘅挪亞方舟嘅門關上嘅時候咧，咁入邊嗰啲人得到保護喎，咁出邊啲人咧就要點啊？就要受到懲罰啦。而家一樣啊，係嘛？即係而家個門關上啦，咁咧就係羅德一家咧受到保護啦，但係出邊嗰班暴徒咧死梗啊！天火焚城，成個城咧都冇晒㗎啦嚇。OK 嗱，咁我哋記得咧上一次咧係關門咧係羅德做㗎嘛，羅德關門就要點啊？保護客人嘛。而今次咧係關門係咩？係天使將門關上啊嘛，就好似咧係耶和華咧係親手咧係關上方舟嘅門，外面嘅人咧就唔可以進入，即係話咩啊？審判已經係定咗㗎啦，出邊嘅人咧係要受到咧係上帝嘅審判㗎啦。OK 嗱，叫羅德即係門外嗰班嘅即係個天使咧就叫咧嗰班嘅喺出邊咧係即係無論係老少咧嗰啲嘅暴徒咧眼都昏迷，即係佢哋咧係話唔係白內障，話唔知做咩隻眼睇唔到嘢，揾唔到個門口，即係暗示係咩？暗示咧係上帝係聽咗亞伯拉罕嘅祈禱，係保護羅德一家，暴徒係冇辦法傷害佢哋
咁跟住咧係天使就宣告咧係要毀滅咧係所多瑪城啦嚇。12節，義人對羅德說：你這裏還有什麼人嗎？無論是女婿是女兒和這城一切嘅屬你嘅人，你都要將他們從這地方帶出去。我要毀滅這地方。哇！因為城內罪惡嘅聲音在耶和華面前甚大，耶和華差我來要毀滅這地方。即係天使就話：嗱，而家緊急啦，緊急啦！嗱，唔該你啦，邊啲係義人？唔該你咧係你屋企人，全部咧係帶晒出嚟。我要拯救佢哋。一方面咧係咩？天使嘅責任咧係要拯救嗰啲嘅無辜嘅人。另一方面咧，就天使話：我嚟咧個目的係要毀滅，因為咧係呢個城市咧係罪大惡極嘅啦。咁跟住羅德聽到之後咧，就知道咧係唔可以遲啦，即刻咧就勸許嗰個未來女婿就快啲走，快啲走。14節，羅德就出去告訴娶了或者係將要娶他女兒嘅女婿們說：你們起來離開這地方啦，因為耶和華要毀滅這城啊！佢嘅女婿們卻以為他講嘅係戲言。呢個嘅女婿應該係未結婚嘅，係就定咗婚啦，就將要結婚嘅啦。但係咧係女婿們咧就唔相信咧羅德講嘅説話喎，覺得佢講嘅説話咧係太過荒謬啦，唔可能會發生嘅。咁可能咧係羅德平時嗰個見證都唔係好強啦，好強嘅時候咧，佢講嘅嘢梗係人哋會聽噶嘛。而家咧係連佢嘅未來女婿都唔聽啊，佢話唔可能有啲咁嘅事發生嘅。喂，所多瑪咁興旺一片太平又有呢個舞廳又有呢個嘅即係娛樂場所點會咧係會被毀滅啫？唔可能即可能佢哋根本係咩？佢哋根本就唔相信耶和華係上帝嚇。邊有上帝啫？邊有耶和華啫？邊乜人嚟㗎？我唔信佢咁啊！嗱，天使同羅德咧係一家咧係跟住咧就講咧佢哋要離開咧係所多瑪啦嚇。咁即係天使話唔等得啦，唔等得啦！佢哋唔走就算啦。咁15節，天明了，天使催逼羅德說：起來，帶着你的妻子和你這裏的2個女兒出去，免得你因這城裏的罪惡同被抄滅。但羅德遲延不走，義人因為耶和華憐憫羅德，就拉着他的手和他妻子的手，並他2個女兒的手，把他們領出來安置在城外。好奇怪嘅，羅德唔想走啊！咁所以但係咧係上帝聽咗亞伯拉罕祈禱嘛，要救咧係羅德一家嘛，咁所以咧係天使就要扯佢哋、拉佢哋、逼佢哋快啲走啦！咁唔該你一定要走，一定要走咁。但係咧，我哋話咧係嗰個嘅羅德妻子根本就係對所多瑪係依依不捨，佢唔想離開即係嗰個繁榮嘅城市，我唔想走。而女兒咧更加唔捨得嗰個2個未婚夫啦，係咪啊？我又唔想走，所以咧係羅德又唔想走，因為咧係中意咧嗰個繁榮嘅城市，所以咧每個人咧都喺度拖延緊，係唔想離開即係唔想離開花花碌碌嘅世界啊！咁所以咧係天使咧就拉住羅德一家嘅手啦，就走啦。跟住咧係天使們咧就將羅德咧係一家咧係安置喺城外暫時安全嘅地方。跟住咧就好荒謬咧，就係羅德咧係唔聽話嘅，佢跟住咧就求天使咧就喂唔該你啦，唔好毀滅咧係所以呢個嘅城市啦。17節領他們出來以後，就說天使話逃命吧，不可回頭看，也不可在平原站住，要往山上逃跑，免得你們被抄滅。走上山呢個係最安全嘅地方唔好再受呢個嘅花花世界花花碌碌嘅世界所影響，呢啲罪嚟㗎。你快啲走上山。好清楚講上帝嘅心意㗎。但係咧係羅德點樣回應話羅德對他們說：我主不要如此你僕人已經在你眼前蒙恩，你又向我顯出莫大的慈愛，救我的性命。我不能逃到山上去，恐怕這災禍臨到我便死了。看啦，這城又小又近，容易逃到，這不是一個小的嗎？求你容我逃到哪裏去？我的性命就得存活。天使對他說：這事我也應允你，我不傾覆你所說的城，你要速地逃到那城。因為你還沒有到那裏，我不能做什麼。因此那城名叫所以，就是小的意思。我哋睇完嘅時候咧，我哋真係好難過，係咪羅德？你一次係咁，兩次係咁，去到咧係生死攸關嘅時候，一方面你唔捨得離開呢個嘅罪惡嘅世界，另一方面就話上帝話
喂，你去山上邊啦，山係咩啊？山係同上帝親近嘅地方，即係意思就話，喂，羅德唔該你去反省下，你出嘅問題就係太愛世界啦，而家上山啦，成個家庭啦，就去同上帝咧係建立翻個關係啦。但係咧係羅德就話唔好啊，唔好啊，細路，我唔想去啊，我唔想即係話唔想同神親近，我想留翻喺嗰個世界裏邊啊，仍然係享受罪中之樂啊！嗱，呢個就係羅德啦。嗱，呢個係佢出嘅問題啦嚇。咁啊嗱，其實咧係時間關係，好想大家咧係諗下，我哋有冇咧係好似羅德一樣咧，係俾呢個嘅世界所俘虜咧？係咪唔捨得呢個嘅世界咧？與世俗為伍，就係與神為敵嚇。大家記住嚇，停喺呢度啊，下次再續。